大家好，歡迎大家又睇我嘅堅槍。喂，阿迪叔，點解話時話？點解次次近期嘅訪問都係你做主角嘅？喂，喂，呢個係我台詞嚟㗎嘛，迪叔嘅招牌嚟㗎嘛，唔係咁計㗎係咪啊？你搶咁都唔想？唔好嘈啦，好唔好啊？不如由我哋嚟講咯。歡迎收睇堅槍集，我哋係 Sunday Squad。咪先，今日好少，真係好少同以往一樣喎，一問就問幾個後生仔係做啲。我哋今日講咩啊？唔知喎，唔知喎，唔知喎，我更加唔知啦。你冇做功課嘅咩？功課唔係呢度做㗎嘛？要搶答喎。咁俾你咯。好啦。喂，但係都係例牌問題啦。咁啊，Sunday Squad 咧係一班比較年青嘅隊伍嚟嘅。咁佢哋咧就有獨特之處啦，就喺我認識佢哋咧就係比較分裂。佢哋玩啲 game 咧係好搞笑嘅，次次有唔同驚喜。咁啊對我哋啲老人家嚟講，當然啦，咁我會自己年青咗啲嘅。嗱，問阿 Ken 我先，咁我帶你兩個 gap 啦。你哋成有我知幾多歲啊？35咯。咁講埋我先啦。有前途呢個，有前途。36咯。好，跟住我哋。你哋成團人食呢個隊伍成團幾耐啊？2022年7月31號成團嘅我哋。即係而家仲爭2個月都3年㗎咯喎，3年㗎咯喎。係啊。咁你哋成班有 key person 或者定期聚嗰啲有幾多個人啊？定期聚嘅話，最核心就係以下呢3位咯。呢3位，都係我未介紹喎，自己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阿迪叔 ，King Lo，Tommy，阿 Tex，Andy， 唔使介紹啦係嘛？而家團隊有幾多人啊？依家維持喺27到30日。27到即係都係叫定期嘅戰友嚟㗎咯喎，已經係。可以咁講，當然都關乎到一啲返工啊等等，其實時間上都有。藉口嚟嘅啫，即係中意呢個。唔係有啲真係影埋相啊！咩？你睇下我哋呢啲日頭咁忙到P 晒啦，咪又係夜媽媽，而家咪走嚟同你去訪問你哋，同你打下 game。為咗盡量少咗啲流量咧，我哋喺個群組度都成日都會 share 自己做緊啲咩嘅出嚟。係啊，就即係扮忙咁樣啦。哎呀，而家我後生仔要拼波啦。實時分享自己。大家會問下喂食咗飯未？講係啦，影張相嚟睇下先。咦，好似我尋晚都影咗張相俾阿迪叔話我做緊嘢，所以冇去玩喎。即係扮忙。你呢個係咁嘅，呢個拍檔就因為咁而家你哋 FH 嗰啲你個團人即係團員咧，嗰啲歲數係幾多歲啊？同我即係都係廿幾至30歲啦。係啦，20幾至30歲到嘅啫。當然都有再後生啲嘅，去到20歲頭嘅都有嘅。等唔出喎。似30歲啊嘛呢個。係啊。塊肉都幾健全喎你。係咪先？本身已經好老，已經有好多團相，大隻。你叫我好多團相咧，我都係留晒鬚咧，所以有好多人都話我唔似。係。做咩要搞到自己咁老啫？靚仔啲，而家靚仔啲唔好咩？係咪先？剃鬚好難咩？滄桑的經歷。滄桑啊！通常都係後生嘅就扮成熟嘅，好似我哋呢啲咁要扮翻後生㗎嘛，啱㗎啦。嗱，頭先講到啦，你哋嗰團咧好獨特之處就係搞笑。咁啊，點解我就揾你哋嚟咧？咁啊，同翻各位觀眾去解釋翻。以前咧，我哋啲訪問都比較少正經啲啊。咁啊，嗰啲團隊啊，有可能有快攻啊，玩1J 啊，或者係玩啲 GBB 咁樣嘅。但係佢哋咧，主要咧就係開心搞笑。喂，咁如果每一次玩呢啲 game，你咪要諗好多嘢出嚟。都唔使嘅，因為通常 fix 死咗頭嗰幾個之後咧，係要諗嘅後1-2個嘅 game mode 要點樣玩，或者會分離啲，或者冇咁分離，或者運動量會大啲等等，呢啲嘢都會去考慮在內嘅。咁你哋通常玩啲咩 game mode 多啊？譬如啦，我哋一開始會玩個叫老鼠 game mode 嘅，咁其實係有佢嘅意義存在嘅，亦都好分離嘅。咁啊，視乎於你點樣睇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個老鼠 game mode 係點玩咧？最簡單，我哋個燈帶有長着同埋閃燈。咁好啦，長着同閃燈，當你俾人 hit 中嘅時候咧，咁你就要揀你一個你認為安全嘅地方，任何地方都得，只要屬於戰區就 OK 啦。咁啊，當你一揀好咗之後咧，撳啦閃，咁你就可以即刻去 shooting 去其他人嘅，或者冰到其他人。咁當咗你死嘅嗰個階段咧，成為靈魂嗰個階段咧，其實你哋都可以去
去同其他師兄去溝通啊，或者講好多唔同嘅嘢，或者去結識咁樣。呢個係我比較深層少少嘅意義嚟嘅，想做到嘅嘢。係啦。咁啊，喂，規矩仲有啲都係個個團體應該都嗰啲規矩，你同其他團體咩分別先？應該我睇又唔係好大分別嘅。咁啊，都係略略介紹下啲。都係一槍死啦，特別 game mode 除外啦，或者係1.3或以下啦。咁最大嘅分別可能係大家玩個租數都唔同啦。有啲人可能中意玩1租、1.2租，或者 outside 嘅可能會玩再高啲嘅租數都唔出奇嘅。係啦。咁我哋就差唔多呢3年嚟都係維持喺1.3租嘅啫。係啦，都唔會玩其他租數。其實喺而家even 出邊都好多團體都係1.3、1.2呢啲都好基本。上咧都一個叫做不成文規定咧，都係1.3樓下㗎啦，基本上都好低火力啫，我哋玩嘅。低唔低就見仁見智啦。係啦，但係通常1.3，其實你問我咧，如果比較近啲距離咧，都幾金。係啊，都痛嘅。你成日着短袖衫打梗係啦。咁啊，個個或者裝備啦，咁啊要講到去裝備啦，個個又唔同啦，好難講。喂，咁你哋班團友啊，我見到你喂好精神喎。安排啦。前貼嗱唔啱啦，訪問係有電話。唔係啦，離曬譜啊！頭先叫你教睇戲都要靜音㗎啦，係咪先？一陣吹一夾，陣間吹一夾每人一夾啊！唔好講嘅。喂，咁啊邊啲唔玩得啊？咁你哋嗰啲game？ big game 啊，即係你個團有啲咩架撐唔玩得啊？CO2 啦，APS 散啦，即係要解釋㗎，或者拎下解釋翻俾啲觀眾。咁如果你話 CO2 嘅話，其實主要即係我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立場啫，就會視為佢唔夠穩定啦 CO2。咁譬如 APS 散就係因為佢嗰嚿嘢係啦，蓮花杯咁樣嘅呢樣嘢就可以我講。係啦，咁因為 APS 散咧。佢個彈殼係用蓮花杯包住啲 BB 彈嘅，咁同埋你係可以叉叫做 green gas 或者係 CO2 叉落去，叉氣爆出去。咁但係有一個好危險嘅情況下，就係因為佢嘅蓮花杯係膠做㗎啦。當你爆出去嗰下，其實佢有可能會好似係一隻五角形嘅飛鏢咁樣會界傷，因為呢個我自己有親身經歷過。就係俾 APS 散嗰個蓮花杯界到隻手係可以流血嘅。所以呢樣嘢就係唔建議咯。咁啊，即係總括嚟講，我都係做咁多個訪問啦。咁我哋玩得要開心嘅情況下就係要安全。係啦，所以咧各位朋友，我哋遵守規矩，啲機人安全咧就大家玩得快樂。冇錯。啱啊。咁除咗呢樣咧，有邊仲有咩唔玩啊？呢場唔玩咯，呢場唔玩，又係咯，驚射到隻眼仔咯。 40mm 流彈之前有出紅色嗰隻40 Max 啊，定係40米係40米嗰個我哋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好多場地都唔俾用嘅，因為嗰個係叫做集火式。好似機關槍咁樣，基本上你就算遠距離打到，佢可以導致你紅腫啊同埋流血嘅。咁我哋都係唔建議帶呢嚿嘢嚟玩，亦都係叫做嚴厲禁止咯。咁啊，如果你話40mm 流彈有冇邊啲係可以玩得㗎？咁其實相對比下，你可以拎過嚟，而我哋去做判斷，話俾你聽邊一隻啱玩，邊一隻唔啱玩。咁有啲可能好似依家出嗰啲新嘅乜乜。X 係啦 ，X 會可以發光嗰隻流彈嘅，其實嗰隻就相對比較下，其實係會安全過啱啱我講隻40米。係啦。OK。咁當然最終係視乎嗰個情況而定啦，因為可能你有啲真係可能唔係40mm嘅，但係可能佢咁大個窿嘅，又唔知入幾多個彈嘅，咁你喺 CQB 嘅場入邊嚟講，其實基本上你一轉角位一砰一聲係真係有成40-50飛嗰啲，咁其實基本上就會覺得一嚟唔安全啦，即係我哋覺得唔安全啫，咁二嚟就會覺得冇咗個遊戲體驗，我就會覺得少咗啲樂趣，都係咯，所以就會通常都 no 㗎啦，因為平時我哋即係如果我哋玩得癲得滯嘅話咧，咁某程度上就要做翻少少限。可唔可以大聲少少？大聲少少怕醜咯，程度上要依家嚟少少限。唔係咯，落緊㗎嘛，怕醜真係。因為大家都向前都衝得好前、好癲嘅情況之下，咁就會怕有啲咩意外發生咁樣咯。係啦。哇，其實咧，你哋幾位 key person 咧，去一路 mon 住啲 gear 或者佢哋
唔係淨係掛住玩，你哋係監察緊佢哋，喂有冇出啲危險嘅一度去做呢個角色啊？我好欣賞嘅。係啊，係會，即係就算喺場內玩緊嗰陣時候，我哋都會去觀察嘅。其實即係可能當然唔係話要做一啲好限制嘅佢嘅嘢，係發生準備發生啦，見佢想做一啲危險嘅動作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會制止。我哋要係提前杜絕個危險。係啦。Andy 咧，有咩想補充啊？係啦，補充啊，唔好靜先得㗎。唔係佢本身係比較內斂嘅。喺我哋團隊入邊嚟講，叫做係最文靜嗰個。係啦，最乖嗰個嚟。係啦，今晚呢時間你點都要講幾分鐘。你係咁意都要講翻半個鐘頭嘢啦，交代下先啦。花1分鐘先啦，係咯，係咪先？菲林好貴㗎。交唔到貨我哋。介紹下自己啦，我係男仔，我今年幾多歲？拍拖未啊？係啦，你拍拖未？呢重點單身，單身幾多年？係啦。喂，講多樣嘢，忽然間諗到嘅啫。好多人咧覺得我哋玩 war game 咧，俗啲講句好似好毒男咁樣喎。喂，點睇法？嗱，我好介意呢個形容詞。其實毒男其實都係睇人，好睇咯，即係都係睇人嘅啫喎。可能你如果你咁樣話我係毒男嘅話，咁女人玩包包嘅話，係咯，佢哋玩水高啊，呢個想聽下你嘅意見先，你個唔係，Andy講下先。啱睇你靜啊嘛，你講下先。因為單身就未必係可以講得。佢有拖拍，佢就可能唔記得你哋咧。嗱，我講下先啦，我唔同意㗎。我哋座都有另一半嘅。唔好意思，我同你一齊單身嘅，啱啱？咁有咩想講咧？冇嘢，你一日有冇講唔講到一句説話？識你咁耐，你好似都係講咗句啦，講咗啦已經。多咗啊，咁多咗啦。佢一句都多咗啦。喂，玩 game 咁頭先講你哋要搞笑啦，咁啊啲規矩又係啦，即係都來去嗰啲啦，安全情況都係啦，可能啲機啊、硬件啊嗰啲有規定啦，同埋你會做監測啦。好，軟件方面啦，咁啊玩咗邊啲遊戲規則唔要定咗出嚟㗎？譬如bingo 又要點啊？嗰啲有冇特別特定嘅規矩㗎？有，譬如盡量都會將個平時有一啲灰色地帶嘅位置都會盡量睇下可唔可以簡化佢，又可以令到啲玩家容易啲明白。即係譬如 bingo 啦，係啊 bingo，你所講嘅 bingo，即係譬如可能如果你背對住我嘅。拍你個口都要講嘅 bingo 一定要講嘅，因為你有陣時可能玩 music 或者玩一啲其他嘅息怒，可能係人哋會視為可能係命令嘅指令或者係一啲行動嘅指令。唔係你係要答咗先講啊，定講咗先答啊？同步啦，你當你爭個半秒就由佢啦，係咪先？即係不如 bingo 咁樣 OK 啦。佢可能喺黑暗嗰啲驚緊嘅時，你咁樣仲要同步咁樣嚇到佢彈起嗰分鐘。有㗎 Grenade 炸過去都會彈起㗎。咁不如有個團員係彈起㗎，試過係啊，即係炸到嚇到彈起啊！睇個鏡頭都有㗎。係啊，真係。唔係，放心啊，我一定會刮咗啲片俾大家睇。好，咁講翻 bingo 啦，有少少補充就係你面對面嘅時候咧，咁啊通常我哋係一個手臂作為標準長度嘅。咁如果你係一個手臂長度嘅話咧，係要用腰石，唔可以咁樣近距離食。如果你一個手臂長度近咗啦，零距離㗎啦。係啦。咁啊，通常嗰個位置咧兩個選擇，一係就腰石，一係就 bingo。開口位先，即係 bingo 咁樣，係啦。咁喂，但係反應唔切，咁呢個就係一個反應。有啲思考喎，可能要0.1、2秒思考喎，係咪個個團員都會做得到㗎？定還是會有啲 miss 㗎？有好多都 miss 嘅，好多 miss 嘅。咁只不過係體諒啦，都係大家都有個信任咧。或者即係等同於好似大家有少少差距嘅同步開槍時間嘅時候，咁咪一齊死咯。咁呢個係最好。咁其實玩得快樂啊，就唔好計較輸贏。即係我哋玩咗咁耐，就輸贏其實係好死嘅，一個遊戲嚟嘅啫嘛。過程係可以。講嘢都第二句。大家有冇掹低啊？有冇掹低？係啊，我段片我到時會 mark 翻 Andy 第幾句講嘅。講起Sunday Squad 佢哋有 game mode 咧，其實我都覺得佢有啲 game 係即係有個運動成分嘅。但係嗰個咧，我係永遠唔會參與嘅，因為點解咧？要針端係嘛？針端嗰個咧，我係搞唔掂嘅，所以嗰個永遠咧，我只係同你幾多歲啊？你幾多歲啊？我就聽到講咧，喂，即係咁啦，俾個優惠我企度得啦，我唔踎啊。可以嘅，當然啦。因為始終有啲人啲腳傷之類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幾好嘅，即係當做埋一個運動。觀眾唔好聽佢講，年紀嘅問題，我哋幾個流勢睇住，即係
我哋細細去睇住我哋打到大嘅。都係嗰句啦，睇情況做嘅啫。睇情況嘅啫，彈性啦都係啦，係咪？視乎嗰場係有幾多個真係可能似老人家又唔似老人家，有啲係扮老人家，可能好 fit。咁如果佢話真係唔想做嘅，咪即係睇情況咯。你話如果過半數都唔想做嘅，咁咪唔做咯，咪齋執槍跑咁樣出嚟打咯。但係本身佢哋嗰個 game mode 咧，其實真係佢嗰個運動量都好大嘅。即係我相信可能等同你慢跑咗都三四個字啦。有試過咧，即係踎幾下跑翻入去再攞翻嚟咧。我係會索氣㗎。睇住個咪啊！你對準個咪講。你可以打後排㗎嘛？後排。我見你多數都打後排，但係你有冇講呢啲？冇講呢啲。算啦，呢啲唔係生活圈嗰啲距離嚟嘅，係咪先？唔好講呢啲，我哋唔好講呢啲。好，喺監你哋繼續。喂，嗱。頭先講啦，咁啊都有啲來來去你哋玩嘅模式啦、規矩啦，咁啊相信大家都係咁百年明啊。有咩古靈精怪架生講下俾大家睇下先。我見到嗱呢個大家認得㗎呢個，介紹下先。呢個係個生化武器。抌得㗎？唔抌得㗎呢個，有機會爆嘅。但係冇啊，中毒啊，費事。落地下冇事嘅。我唔想變喪屍喎。我哋都唔好想變喪屍。變咗生化危機。我哋呢個形容佢係 T 病毒。T 病毒係咯。T 病毒嘅意思係由我名即係 Tommy 嘅開頭，因為啲人話中咗病毒之後咧，即係個就好似你咁啦。好似 Andy 咁樣，唔好睇佢唔出聲。中咗嘅 Andy 病毒唔出聲啦。中咗啲 T 病毒之後咧，佢好活潑嘅。下 game 就係我講咩又？咁我哋譬如呢個 T 病毒啦，咁其實我都會諗睇下視乎，主要都會用落喺獅王 game mode 嗰度嘅。即係總之你玩啦，玩咩係啊道具咧？你就好多，我見你好多道具喎。係啊，咁啊，淨係 show 住呢個先咯。唔係我陣間會拍低晒俾大家睇嘅。咁啊，主要都係獅王可能，譬如我哋人類就負責去揾道具啦。咁啊，可能獅王就負責捉我哋啦，咁樣咯。喂，咁其實你哋玩得好多趣味性。咁啊變咗咧就即係每一次玩都會有新鮮感。通常邊個諗㗎？唔好意思，得明㗎啦，都明㗎。唔係有會佢哋提議嘅都會。係啦，我哋會。咁有陣時佢哋想出嚟咁樣。係啦，有陣時甚至佢哋話想做一兩場 host 嘅，俾啲後生仔發揮。有陣時係啦，同埋即係俾佢哋試。同埋未必係我哋參與，有陣時我哋都會其他 man 啦，啲在場加哇大家尊重啊嘛。係啦，OK 啊。想玩啲咩咁樣？係啦。喂，咁好啊，好通常民主，都好分裂嘅。好民主。好民主，但係某程度係，喂唔出得街咁樣某程度，冇你咁講得唔得？喂，我見到你啲槍好有心機，介紹下先。由呢邊開始先啦，不如 Andy 先啦。呢把就係我你又講嘢喎。兩年前，喺伊拉克帶翻嚟㗎，唔係喺靚姐即係英雄嗰邊就買翻嚟嘅馬魯兒88啦。係啊，呢支槍好靚。係咁嗰時買翻嚟就冇乜點改，因為嗰時新手啊嘛。我哋唔改啊，係外觀上改嘢嘅啫。係啊，外觀。換嗰啲就換咗支骨啦，就 SLR 嘅12寸骨，跟住換咗個 BB 尾托就。即係我覺得嗱，老實講，花咗幾多落去先？真係唔係好嗱，我哋唔好講呢啲啊，我哋唔好咁現實，都冇價嘅，單身唔怕講喎，單身單身無節制啊，係咯，5000蚊㗎。嗱，5000蚊我哋會好老實講，我哋玩嗰個 game 其實我哋去 spend 個 money 咧唔係好多嘅。即係好過我哋走去玩架車又改裝嗰啲咧，好似我啱啱考車話，哇改到架車七彩，唔好意思，我提壞咗啦，兜晒圈啊，唔好意思。但係 war game 都好嘥錢嘅，可以好嘥，睇真人意啦，可以好慳，亦都可以好嘥，係啦，係啊，可以好嘥係咪要咁樣影住佢嚟講？冇限制㗎嘛，我哋冇剝奪㗎嘛，呢啲係你自己嘅自由。自由財富嚟嘅。對白槍一當係老婆咁樣，因為最主要佢又本身又唔太出街啦，又暫時未有女朋友嘅時候，佢大多唔好成日 mention 人哋冇女朋友，單身得唔得？係咪先？雖然我哋已經係上岸啫，係咪先？上岸晒嗰邊啊？係啦，係。唔係 OK 喎，都係幾千蚊。而家正常買
買支槍，我哋買多啲鏡啊，可能都唔止呢個價錢啦。總之可以自己 DIY，價錢因人而異啦，係咪？喂，繼續，唔好停。仲有佢嘅副武器啦，咁啊可以繼續講埋。個副武器就係 Army 嘅 Pit Viper 啦，就鋼版嘅。就其實冇乜太特別嘅，就當初貪佢有埋個 marking 啊、鋼點，就幾襟打咁樣，就買翻嚟自己撚下咁樣咯。有時自己整下喺屋企都好快樂，食完飯咁匿埋間房，自己坐坐㗎，買下嘢。咁呢個算唔算？呢個算唔算？你呢一句説話就俾人覺得真係，俾人知道我哋又覺得我哋毒。太多數得閒坐佢仲呢個係嘅，嗱，你買蕉都要保養㗎啦。保養，我哋講保養，保養嘅。可以，OK。強調喺間房，你唔係放埋喺廳嗰度，啱啱睇住嘅，而家成日活動嘅係嘛？喂，聽聲，你面前嗰啲啦。咁我呢支就係近排新出嘅DE 嗰支 M6 Spare LT 11.5寸啦。咁我哋仲有個電筒嘅。咁啊，基本上成支賣咗喎，打到。係啊，嘢壞咗咯。大家要自己留意啦，電筒呢啲嘢就好易爆，自己要加翻個膠琴啦，冇錯。同埋嗰啲鏡都係瞄準嘅，加翻個係啦，咁我就唔係太在意嘅，所以就唔加。錢多冇錯，有錢人。錢多啲唔講啦。咁啊，基本上呢支嘢係叫做我買咁多支咁多年玩槍入邊最中意嘅一支嚟嘅。點解咧？因為首先佢 M6 咧，佢 6 hour 嘅嘢，其實我都係好中意，因為佢個外觀啦，同埋佢嘅性能方面都 OK 嘅。咁唔係話呢支槍啦，咁即係可能佢個牌子啊，同埋佢做工嗰啲都唔錯嘅。咁所以我係中意6 hour 佢嘅系列嘅嘢，所以我就會一見到佢出就第一時間入手。各位觀眾澄清先，以上都係個人嘅立場，我哋本節目無關，我哋冇幫人賣廣告，唔賣廣告，唔關我哋，都唔關佢事，唔關你事，亦都唔關佢事。咁好啦，同埋我嘅副武器啦，都係6 hour 嘅 P320啦。咁啊，好多人玩喎，後生仔 P320。係啦，因為加住一版係咯，佢做嘅即係佢玩出嚟嗰個味道係叫做開始先進少少咯。佢採用個火控其實同 Glock 一樣，冇擊取，即係冇後邊嗰個擊取位啦。咁變相操作起上嚟都舒服嘅。冇辦法，我哋啲老餅唔冇咁先進，我哋都係 high cap。點解？我揸過佢支槍，我唔舒服喎。點解啊？唔知喎，總之我揸佢支槍，我唔舒服咯。點解你揸佢支槍唔舒服？你要解釋下點解啫？唔舒服。係啊，唔舒服。點解咧？講下先。譬如咁啊，我自己可能射嘅時候咧，我成日都覺得佢支槍係咁樣喎。係啊，你唔係支槍唔係啦，或者呢個你仲未明一樣，我哋玩呢啲嘢咁耐，即係我哋除咗人同槍係合一嘅。我有時係揀指人嘅。即係我睇翻呢間做係咯玩槍嘅，即係可能我中意呢一個牌子嘅嘢，即係可能佢本身槍合牌子，咁啊同埋佢嘅做工嘅嘢之餘，咁可能有啲人中意會玩競速啦，咁啊可能就自己 DIY 咁啊，將個扳機可能會校到輕咗，就好似槍王咁樣個出架可以校得 double tap，係啦，咁啊，但係我哋就唔係嘅，我哋玩軍味重啲嘅，咁我哋玩啲可能俗稱叫做真實扳機重嗰啲，我哋玩呢啲咯，實在啲咯，你哋再玩個味道咯，舒服啲咁樣咯。哇！下次我整集內容咧，到翻轉你講翻問翻我同阿 Evan，因為我哋問人多啊，你講啲咩機啊，好似大你咁，我哋就係 show 下歌你先。下次先。咁啊，仲有啦，大家都見到台面有3粒gas grenade 啦。咁因為我哋打 game 嘅規矩入邊，我哋係可以玩彈弓 grenade、gas grenade，但係我哋係唔玩音爆嘅。咁啊，講下音爆啦，點解唔玩咧？有自己嘅名㗎。始終佢個音量太大啦，爆嗰下你係室內環境咧好傷耳嘅。係啦，咁點解我哋咁 gas grenade 點解我哋可以咧？首先佢爆嘅聲音唔大，佢最多就係發一聲噴啲彈出嚟。咁同埋
都係遵守翻咯，自己玩嘅時候。安全為上啦。係啦，安全為上，即係你唔好好似人哋擲壘球咁樣樣，突然間飛個鬼匿埋去咁樣樣，我哋就唔會咁玩。因為其實試過嘅，有個師兄就好彩，佢嗰個係彈弓手。係啦，嗰啲力度有限啫，等係啦，佢。咁佢就係咁樣掉，就啱啱好就掉中咗，就喺我膊頭近耳仔位呢一度就爆開咗，係啦。所以呢樣要好小心。你哋係咪講緊嗰次我喺係啦，佢因為嗰個毛咧係一個叫佢生日字同埋我生日，佢就攞我做盾。係啦，咁我哋啲做盾嘅就係不死之神啦，係啦。即係懟個人出嚟。咁啊，對面咁我相信對面都唔係有心嘅，佢就咁啱拋個彈弓棍，嗰個棍咧就咁啱好就喺呢一度，撞到個膊頭之後就炸開咗啦。OK。係啦我，支槍。喂，我建議你哋有陣時咧，你哋都係負責做 monitor 嘅角色咧。你啲 man 版嘅時啲咩架撐都循例，即係我覺得開始要有多啲嘅規矩咧 check 下好啲。係啦，咁係咁你睇一睇啦，今日帶啲咩啊？呢啲唔玩得喎咁樣。係啦，好似但係就好少呢啲情況發生。好似我哋打 game 1.3樓下，我哋就係好嚴格執行1.3樓。除非有新朋友嚟啦，可能啲規矩唔清楚，你就會 check 啦，係啦。快少少啦，就一就啲新朋友啦。咁我哋亦都會話會揾人帶一帶啲新朋友，第一次玩又好，第二次玩都好，我哋都會帶一帶佢嘅。咁啊教佢點樣玩啊，同埋同佢講解翻玩槍嗰個規則啊，最基本嘅嘢。最緊要講個內在嗰個好核心嗰樣嘢，我哋玩 game 其實求啲咩啫？我哋求開心，唔係求輸贏。係啦，唔係我嚟嬲噶嘛。冇錯。所以本身我哋都係個組隊模式都係隨機。啱啊，所以好中意你哋嗰個氣氛係。因為我嘅目的就係想大家認識大家，係呢個好重要。咁樣你先可以係咁拎 up 到唔同嘅人一齊玩。即係已經唔係講求玩一啲叫落實戰嗰啲技術，唔係講呢啲。唔係競技性已經唔係講競技，唔係好啱我啦。咁當然呢個係我自己背後嘅去做嘅呢件事啦。咁人哋理唔理解又係另一回事啦。係啦，咁呢個。喂，Tommy，到你咯。你嗰把試過啊？呢個喺嗰啲文具鋪執翻嚟嘅。介紹啦，文具鋪都有介紹先得噶嘛。嗱，佢其實佢自己買佢自己都唔識嘅，咁我可以幫佢做一個講解。咁其實佢啲支都係Army嘅 TTI，又係 Sandpaper 嘅一支High Cap 啦。佢又唔係話5.1嘅，即係啱啱好 size。其實佢都係鋼外件，CNC 鋁一個滑架嚟嘅，所以佢基本上靚仔仔，大家都打得，同埋好啱新手，因為你鋼外件啊嘛，你基本上唔使話入邊壞咗之後要去花心機去整，都係大喎。呢個開槍嗰個後座力都會咩嘅喎？係啦，同埋後座力就唔會好勁嘅，因為雖然話係鋼，但係佢嘅重量咧係不及於一支全鋼件嘅一支手槍。因為係鋁啫嘛。係啦，佢始終都係 CNC 鋁輕身，佢只不過鋼外件，使用壽命長啲。好似某啲人咁樣個槍主咧用下會跌咗落地下，跌崩跌壞咁樣都唔出奇嘅。因為唔怕跌到個件會壞。即係唔好講槍咧，跌架嗰啲係係啦，不在話。咁跑咗啦，係啦，連人帶槍一齊跌嘅。我會俾單條片大家睇。唔係，佢係連帶手榴彈一齊飛出嚟。係啦。唔係嗱，我留意到你哋一樣嘢，唔係喂，show 你嘅胸肌俾人睇下先，啊唔係胸肌個 logo 啊。喂，有啲唔同喎，有啲係皇冠，有啲係星星，我哋後邊有啲係太陽，係啦。有咩含義先？咁通常皇冠當然啦係第一批嗰時去留落嚟嘅，即係 level 最 top 嘅大聲即係 admin 嘅嘢嚟嘅。 ，level 最 top 嘅。有派手。係啦，獨裁主義。係啦，即係類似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星星啊，星星咧係最基本嘅。咁其實個 title 其實主要係大家嗰個玩法都即係有分職級嘅。係啦，即係譬如佢哋係最初始嘅 member 啦，星星嘅，即係可能係最普通分別嘅團員。係啦，咁但係咧太陽咧就唔同啦，我哋係玩射靶為主嘅，或者係一啲小型競技嘅比賽嘅 shooting 嘅。係啦，咁當然我都分得好清楚嘅。咁
隊長係佢噶啦，啊，就係會歸佢去處理嘅呢啲嘢。咁我就唔干涉嘅。好，咁啊呢度講下啦，呢個 shooting team 啦。咁我哋用太陽係指話，雖然係我哋分咗一個叫階級觀念，即係可能皇冠啊、星星啊、太陽咁樣。只不過太陽係做一個標誌性嘅嘢咯，分類啫，係啦。咁可能星星玩娛樂嘅，咁我哋就玩一啲可能比較嚴肅少少啦，好似 IDP 我哋玩射靶咁樣。咁嚟緊。即係有陣時可能有啲會搞射靶比賽啊、計分啊、計 range 呢啲啊，咁我哋都會去參加咁樣。同埋我哋雖然呢個團太陽呢個 shooting team 我哋搞得唔係話好耐，咁但係我哋會 keep 住去做，去俾大家去參加或者試玩下射靶嘅樂趣啊，同埋我哋點樣去做呢個計分啊，我哋會參加啲咩比賽啊，去做呢樣嘢咁。有興趣嘅就會問我哋參加，咁我哋定期定候都有 training 嘅，係啦，咁我哋嘅 training 地方咧都係維持喺呢一度。OK，係嗱，講咗咁多啦，咁我都再問多一樣少少，你哋咧通常都係一個月聚一次啦，咁發覺有獎品㗎喎。唔止啊！我哋一做次咧，做一兩次啦。呢就係計 war game 啫，係嘛？呢個係計 war game 係一個月兩次。係啦。如果計師弟，嗰啲唔講啦，話知你唔講啦，係咪先？我點知你兩個啊？可能去南唔出街呢啲喂，有獎品喎，係其實即係好反映到你係好重視你哋呢個 team。你哋啲 member 啊，嗰個維係嗰個關係，所以你哋都話玩 game 你都會有啲獎品啊咁樣啦，有1、2、3獎，咁當係一個鼓勵嚟嘅，呢個好欣賞。嗱，其他好事啊，都呢個可以值得鼓勵下，自己銀荷包買啲獎品都搶嚟下啲，但係你教壞人啊你啲。但係我哋唔建議個個跟住嚟做，但係你可以參考。好啦，最後咧想講，頭先我哋講你哋都係開心嘅團隊啦，搞笑團隊嚟嘅。係。搞笑有啲笑料分享下先。有笑料就要我哋嘅團嘅開心果。係啦，開心果。係啦。喂，講翻1、2單笑嘢，點俾啲觀眾啊？有幾好笑啊？主角都係我喎。係啊，咁所以咪要你講嘛。係啦。試過好型咁掉病呢之後，跟住即係跟住我嘅 grade 一齊瞓低咁樣喎。咁就你將先裝咩 gear 先？有冇保護自己？喂，show 出嚟。呢個咯。咪嚟嘅咪。你揸住呢個嚟做乜嘢啊？打機。咁啊，同各位觀眾講啦，呢個頭套係場地限定嘅，就唔係個個場都基本上見到。係。因為其實係我自己本人咧，嗰陣時就新年，好似上年新年嘅 game mode。咁我同阿 King 哥就話：喂，不如揾啲嘢玩下啦。咁我哋新年 game 會可能有個 game mode係搶利是咁樣嘅。揾到翻嚟喎，咁之後就諗住扮財神爺喎。咁但係嗰陣時件衫啊未落得出嚟。咁我攞咗個米妮呢件衫，米妮呢個頭啦，同埋佢嗰件嗰條。陣間你會着㗎？唔會，因為太薄啦，嗰條裙太已經撕裂咗㗎啦，所以係啦，冇可能攞翻出嚟嘅啦已經。嗰條裙已經承受唔到佢嘅身形。喂，所以個觀眾咁多個朋友，你見到其實佢有啲架生俾你睇到，佢哋真係好搞笑。不過稍後我都會分享翻啲片段咧，俾大家開心下嘅。佢哋真係好多笑料嘅，咁啊，所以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都係阿迪叔講嗰句，留言俾我哋，我哋又係幫你安排。好嘛？喂，今日訪問係咁多先，下次係俾個機會你訪問翻我哋啊，係咪？你做少預告先，咁啊，我哋一齊落場打翻晚癲嘅，好唔好啊？可以啊！